哋國際政府係做俾人，好多嘢我哋唔敢講，我哋唔使俾多，唔使俾嗰啲咩 PPDPN loan 啊，同埋種種或者車又落價，不過嗰啲可以係講我哋跟佢哋，我哋一定死緊。2年，1年我哋要攞出200 billion 嘅國家唔可以有咁講嘅，我哋有一個有責任、有責任嘅政府。我希望大家呢個大使，你哋嘅首相我叫華人㗎，華人啊，因為啊，我哋呢度啊呢個國家，你睇下行動黨同埋回教黨一齊，小弟2002年，我哋嘅林德常喺呢個兵團黨巴塞講，小弟布馬加拉營，我啱講嘅最大嘅大炮樓，小弟冇拉營，不過佢講。929我哋唔愛回教國，我哋唔愛回教國。今日佢點啊出賣我哋華人？佢出賣我哋華人，佢一直黐住回教黨，要做一個專制化嘅國家。專制化嘅國家，我哋嘅華人會點？你要諗到我哋華人嘅將來，我哋華人嘅將來，我哋華人嘅將來喺你哋華人嘅手裏。華人嚟講投錯票，我哋將來嘅華人，我敢講宗教嘅問題、宗教自由嘅問題就好大鑊。Kami perlu mengesahkan surat keputusan baru Anda boleh mendapat ilmu. Sila tutup semua.